改前改後我都唔識。改前我都唔識好咯，唔會咯，我唔覺得我改前會唔識咯，我肯定改前係識噶咯。唔係啊，樖船幾靚啊，你可以當佢做咩啊？唔想啦。喂，趁而家，快3、2，介紹入嚟啦！笑死！我今日真係唔知喎。好啦，對唔住咯，我錯咯，唔識。嗰邊咧係動物園嚟嘅。扮極唔係咯，係我見到呢，係我見到一個人明明1個月前有 follow 我，但係我又唔知佢叫咩名，咁樣冇理由㗎，我應該每個 follower 都記得佢個名㗎，至少係冇理由啊。跟住，我就覺得我應該識咯。可唔可以叫小白叫翻台主佢係 DC 個名？唔撚得啦，許寶峰。喂，唔係仆街咁，佢冇爆鳩我名，我唔得閒 delete message，屌你老味！喂，對唔住啊，我錯，大致係我錯，唔係我唔錯，對唔住。屌你老母！OK， 燃料喺度，冇問題。再燃料。呢度都好有 feel， 係啊！呢個日落海係紫色㗎。個海係紫色？唔係，個日落係紫色，個天空冇係紫色。個天空紫色係代表要落雨。唔係啊，係真係日落，跟住個彩色咯。幫你同佢準備好未？咩準備好未啊？咪準備啦，要準備啲咩啊？咩意思啊？準備好未？係咪有人 rate 台啊？我估係有人要 rate 台咯，唔知佢咁講，我覺得係咯。你想唔想？冇問題，冇所謂啊。點解唔想？我頭髮好亂啊！我想搞搞個頭。我個頭都好撚亂。小白幾時翻香港同我食飯？聽日咯。今晚係今晚。喂，屌你老！咩事啊？咩疊至10分鐘係咩嚟㗎？即係點啊？即係要我疊字講嘢咯，小白白。你唔使得佢口嘅，講得幾好聽啊！可唔可以唔講嘢㗎？我呢度係咪？係啊，係澳洲女子足球踢波波啊！哇，佢做緊訪問喎，原來係。係啊，你跳高佢啊，試下。Hello， 成日跳好撚尷，好撚尷尬啊！318咩318？幾時得閒？我問你，阿子。下個禮拜你信唔信我換多次？對唔住，燃料了。喂，點解要咁樣做咧？唔明呢度而家咁少人，係咪應該等多啲人先咧？即係，唉，318完，你幫我計時啦。你幫我計時咯。唔係咯，我覺得疊字係一個狀態，而唔係一個行為咯。你明唔明？即係曖昧啲嘅情況之下咯。咁但係，喂，咩事啊？
有嘉賓就要曖昧講嘢，好撚尷啊！好撚尷尬啊！屌你老母！而家澳洲女子世界交緊女子世界盃踢波波。WhatsApp 俾我，繼續聽台嚟加油有收到你啊！燃料佢有架好細架遊艇。個個都撐晒腳架影相相，好撚係真係好識擺等等，好撚騎喎！而家點解我好似 zoom in 咗2倍咁樣嘅？1.7唔怪得啦，一陣同藍狗狗食飯，有冇菜要我帶俾佢？點解淨係中女嘅？佢唔係，仲有柴柴同埋黑絲絲。啊屌！咪啦！佢返香港2日就又走，又走啦，都啦。嚇！佢唔係香港㗎？佢之前喺台灣玩，而家屌好撚鳩而家係唔係跟住返咗香港幾日，然後又要去搞職業，返大陸落。喂，幾時318啊？幾多分啊而家？時間咯，應該係一個鐘，仲5分鐘，唔係4分鐘。4 min 個樣應該好撚好笑，小發個樣應該好撚好笑。你好，我知龍龍。阿奶奶子。我而家成個太好撚尷啊 ！What the fuck？ 睇唔到啊！前面係鐘樓啊，唔係啊，前面係鐘樓啊，小伯伯。小伯幫我打佢，唔係啊！有人換咗疊字啊，唔係我想㗎。好靚啊！呢唔係我想㗎，龍龍。呢個咧之前佢有個咩燈飾晚會定唔知點樣咧，跟住佢播啲唔知咩好超音樂，跟住全部箍晒嗰啲燈飾咁樣。啊！唉，點解啊？點解啊？前面係郵輪嘅中心。South Korea 係喎，點解咁多嘅？3個同時之間3個直播播。唔要 Croatia 克羅地亞係嘛？好似係 Costa Rica 克羅地亞。拍拖陣啊，不是，唔好亂講嘢，會俾佢條仔打嘅。問係咪拍拖仔嘅？拍乜撚嘢拖啊？唔係咯，基佬拍拖。屌啊！尊重。喂，其實都冇有講嘅，我而家疊字緊都，哎呀，我膊頭好攰啊！我啲頭髮夠紅嘅，但
我係應該係冇得救咯。呢度好似到夜晚係唔知咩日特別日子就會係一啲夜市擺攤嘅，又好 QQ 啊，好好啊！可唔可以同小白食西瓜瓜？點解係西瓜瓜？係咯，點解係西瓜瓜？想睇佢咬西瓜，點解啊？你哋幾時有咬過？好似咬西瓜。之前飲完酒嘔撚咗嚿西瓜。我對住佢飲咗啲。我最後飲過，呢個邊個嚟嘅？仲有邊個啫？奶子咯。哦，仲有邊個啫？阿奶子，奶子。因為之前飲完酒，跟住最後飲嗰個係一杯即係冇嗰啲，最後食咗嚿西瓜啦。跟住嘔。一嘔就嘔咗嚿西瓜出嚟。係咪咬得唔夠爛啊？咬嘅時候唔夠爛。Fantasy， 喂，幾好喎！呢我覺得。Fantasy。我哋好似錯過咗日咯，真係。錯過咗嗰日咯。太早啦。好多人啊，唔好行過啦，不如。咁就翻去咯，搭車。喺度歐陣咯。哇！佢哋係1夠鐘啦嘛，咁碟㗎啦。靚聲。勾撚咗你出嚟，可唔可以認真講下又唔疊字字？可唔可以認真啲講下又唔疊字字？好想收收。我明明就有疊字字，佢哋係咪嗰啲咩啊？係咪嗰啲？唔係，佢哋喺個巴入邊行出嚟。喺巴入邊行出嚟？佢哋係咪嗰啲選美冠軍？無啦啦同佢講，佢同我講，我勾撚咗你出嚟。點解啊？點解奶只係西瓜瓜？哦，嗰時 L 叫西，哦，嗰時 L 叫西瓜。佢之前咩李巴打咩打西瓜嘛？西瓜瓜。喂，夠鐘啦嘛？咁碟㗎啦。唔係你太咩啦？你太措手不及啦！我呢次效果唔係太好，唔係叫你換多次咧 ，OK？ 唔係真係叫你換多次。你冷靜啲，你媽生你個西瓜，原來係咁，都似你講嘅名嘅。你媽生你個西瓜。咩你媽咩大西瓜？你媽咩大西瓜？咁通常都會有個大隻佬喺出面睇住，驚人醉酒啊鬧事。哇！真係好閪多人喎，好多人。但樓上唔多咯。點解冇人去樓上？樓上好靚。唔識行喎。下次先啦。驚凍。同講嗰啲着短裙冇分別啫，夜冬天。好多男人都咩啦，短褲。我有個 friend 無論咩溫度都真係着短褲，好犀利。6度咁樣都着短褲。香港6度。我同佢一落機出到嚟，我已經覺得好冷凍。我已經臨落機之前攞翻件外套出嚟着。夜晚啊嘛，其實。小白係咪真人得1.5米？係。係喎。係。小白唔算係啊。呢個咩嚟？佢入邊 food court 嚟啊？唔係，遊輪。我上邊係呢條。買飛。我冇咁坐嘅啫。哦，唔係喎，可能有 event 啊。似係搞 event 多啲。飲酒 event 嚟喎，好似係嘛 ？Whisky 嗰啲嚟嘅喎。係啊，酒 event 啊。
考閪可惜。哎呀，錯過咗時間添，唔識睇日落時間。我錯。98咩？98飲酒我唔飲酒喎，飲啤酒都會醉喎。我哋係自發緊，屌我約你影前面添，唔知啫。港女影相，揈過去。我想，哇！心形屎忽凳，好正啊張凳，心形啊！你唔係凳嚟㗎。我知，但係我都唔知咩。哦，唔綁嗰啲啊嘛。係啊，俾嗰啲船泊埋嚟。 Hello Rocky，你隔離嗰個就鬼嚟啊？咩？餐廳㗎咯。有啊，郵輪呢啲全部都有㗎啦。呢個唔係郵輪嚟嘅，但係係咯 cruise。X 不小心個屎忽係喎。屌影唔到啊！影啦。即係影到咩？對唔到焦同埋。等我幫佢打燈。唔使啊，唔該。有佢啦。你熄撚咗直播佢。建議小白寄明信片俾你，冇啦，邊有時間買啊明信片？買都冇買。喂，我真係冇收過或者寄過明信片咯。有咩意思啊？其實我唔係好明，我唔係好 get 咯。有咯。有咩意思啊？好人你跳緊啲咩？幾優秀喎，但係佢自己咩㗎啦？後期後製㗎啦，好後生喎，佢頭髮好好睇啊！你條指甲咁嘅頭？你屌！小白高過我吓 Rocky 你有冇見過？ Rocky 見過啦。幾高啊佢？ Rocky 真係矮過你咩？ Rocky 好惡嘅。好惡真嘅。係啊。唉，唔得罪得。佢動漫節惡到我唔夠膽行埋去叫佢。唉，你唔啱啦 ，Rocky。喂，小白唔啱啦。你話佢惡啊嘛，我信㗎。係咯。唉。哦，唔係喎，真係有咩喎？真係入邊係有咩喎？啱啱嗰個位有嗰啲攤位喎。聽講真人鬧小白佢會踢飛踢，我話你會飛踢喎。飛唔踢？唔知喎。幾型喎？點解我有畫面嘅？小白哥，你去睇下嚟。Thai massage 仲有，最正前方 Thai massage。Amazing Thailand， 誒，泰國展覽嚟㗎噃。Sticky rice， 有糯米飯喎，芒果糯米飯。We did, and it was super delicious. Very technical. People sample, so people have. 想及下嘢食咧，全部都係及下就做呢個唔食咩 The texture is like a plum, so it's quite firm. It's like a little bit sweet and a little bit sour, so it's really nice. If you're here and would like to try something new, highly recommend pickled santol. They also have tomato juice and lemon tea for you. 我都係跟小白翻嚟嘅。Yes, from Rocky 話 Produce from 佢 Thailand. 話佢咁我都係跟你學翻嚟。 famous. 佢話佢咁我都係跟你學翻嚟。 So from K Patana. 學壞嘅，咁有咩好嘢學啊？講下。 There's still so many things we just see and do if you're planning. 大波學唔嚟㗎，隆胸咩唔通？好彩我 fit 佢大白啫。 We have local 誒呢度就係啱嗰度咯， tracks that you can explore. 啱好多攤位嗰度，越夜越靚啊！ About the 其實可以話可以 stay 晏啲，但係冇嘢做，就算啦。大肚腩，關咗講咩？奶子。唉，係啦。得奶子講呢啲嘢。我啲粗口小白教我，有咩拿手粗口教佢聽，教我聽下。